大家好，咁近年咧就好多香港人咧就急急腳咁去移民英國，咁但係估唔到喎，連咧足球壇嘅球王咧都要急急移民去英國喎。咁例如咧就阿 C 朗啦，佢就咧啱啱咧就由呢個意大利咧就因為佢轉球會就移居咗去英國嘅。咁作為曼聯嘅死忠粉絲阿 Y 人啊，究竟你對阿 C 朗重回呢個舊嘅舞會咧有咩心得分享下咧？感受啊，即係覺得 C 朗或多或少受到美斯影響嘅，即係係啦，即係美斯啊有啲無奈係離開啦，但係 C 朗都意識到自己話我要爭贏我生涯裏面嚇、啊、最即係一個錦標嚇、啊，未必係最後嘅，但係起碼喂我祖雲達斯似乎俾唔滿足唔到呢個條件，因為上屆幾乎連前四都保唔住，同埋夢寐以求再奪歐聯呢個願望咧，似乎落空啦。所以佢C朗要揾間新球會回歸咁樣咯。咁呢個球王都急急移民去英國，移民到英國嘅事咧，反映咗其實咧呢個轉會市場幾峰迴路轉同埋瘋狂嘅咁樣。咁你自己係阿C朗回歸咗舊舞會咧，你係有啲乜嘢好感覺？最大感覺咩？最大感覺係初都覺得，都覺得佢應該去曼城噶啦，即係覺得係唔開心，但係都要接受，因為C朗係一個真誠心好強嘅人。曼城嚇、啊，無論領隊哥迪奧拿，佢嘅財力、佢嘅陣容、佢嘅球會發展嘅咧，完全都滿足曬C朗胃口嘅，所以佢要轉會曼城好唔開心，但係接受到，我都唔會因此覺得佢係叛徒咁，但係。太峰回路轉啦！喺同一日裏面，竟然可以發生幾個鐘頭就發生咁大變化，翻嚟舞會真係始料不及，真係啊！即係興奮個團馬先開通啊！真係。咁我哋不如咧就預測一下咧，曼聯咧喺嚟緊英超或者係歐聯啊，佢個成績究竟係理唔理想啦？咁其實咧，我就唔係太睇好曼聯，係因為有一堆球星加入咧，就可以拎到大賽嘅冠軍。咁因為我始終覺得咧，阿蘇斯克查嗰個領軍嘅能力咧，係未去到一個世界級嘅領隊嘅級數。而且咧，就算阿斯朗呢個咧頭槌咁勁嘅前鋒咧，佢翻去舞會咧，都不等同阿蘇斯克查去識得利用斯朗嘅優點咧去排陣啦，去發揮佢最大嘅強項。咁啊，威人你又有咩睇法？例子啦，啱啱斯朗係嘛喺葡萄牙國家隊破咗紀錄啦。完場嗰下嗰兩球波其實都係嚟自右路傳中。咁曼聯大家右路都知雲比沙卡嚇、啊、做依樣嘢麻麻地啦。咁正如你所講，真係即係唔係好期望到即係有阿蘇斯克查有咩喺戰術度有啲咩所謂嘅配合得到呢位球王嘅回家，即係可能要好多時靠佢自己嘅個人能力，或者同阿班奴佢哋啊普巴啲火花咧去組織入球，咁變咗你話係咪一定好似即係無堅不摧咁咧？我係有啲保留嘅，至少唔會好似曼城咁好針對揾埋加列樹入嚟，擺明㗎啦，擺明係增強個進攻火力同埋啲後衞係好難阻擋佢呢個好清晰嘅目標嚟嘅曼城又，但係蘇斯克查有咩清晰嘅方針咧？暫時未見到嘅。同埋我自己留意到咧，其實阿班奴同阿斯朗喺國家隊嗰個火花又唔係話好好。所以其實佢未必可以蘇斯克查令到阿斯朗咧係可以好快融入到去曼聯而家個戰術嗰度。咁而家咧就試下講另一個球王啦，就美斯。其實美斯咧都係急急腳咁去移民嘅，佢就由西班牙咧因為轉會就移居咗去依個法國嘅。咁大家可以預測一下啊，究竟巴黎聖日門啊，佢嚟緊佢喺法甲或者係？在歐聯嗰個成績啦，咁我個人咧就睇好佢，巴黎聖日門咧，就因為阿美斯咧就應該好大機會係可以拎到法甲嘅冠軍嘅。但係歐聯我就唔係好睇好啦，因為咧其實你睇巴黎聖日門咧，佢嗰個防守咧，佢就算喺法甲水平嘅比賽咧，都係成日失波多，即使佢入波更多，但係你失波唔少咧，你喺歐聯基本上係好難進級得多嘅。系啦，咁阿威人你又睇唔睇好呢队波咧？咁我连带埋头先曼联喺欧联嘅成绩挂钩啦。点解咁讲咧？因为巴黎圣日门咧，
咁有領隊普治天奴喺度啦。咁後防個問題咧，雖然未係完全解決嘅，咁但我會覺得佢會比曼聯走遠啲啦。即係除咗頭先話蘇斯特查個因素之外，而且普治天奴係一個即係好深思熟慮嘅人嚟嘅。佢喺個平衡，我相信佢會花到啲功夫做到一啲成績出嚟嘅。咁所以我自己其實本身有個願望，究竟係巴黎會唔會同曼聯碰頭咧？即係喺歐聯，咁就美斯同斯洛華道嘅世紀碰面啊嘛。咁我就會覺得就算碰頭都係一啲早嘅階段啦，因為我唔認為曼聯嘅成績會一下子走到咁遠，而且巴黎咧，我反而即係佢為免發甲，嗱唔係為免，唔好意思啊，因為上屆失落咗嘅，咁佢今季重奪發甲嘅機會咧。是大增的，是一啲即係高唱入雲的啦。但反而曼聯不是的，曼聯就會屈居在車路士和曼城之下嘅，即係我頭先蘇斯一齊因素啦，同埋個中場嗰個壓迫和搶截力是不夠的，咁就即係我補充翻曼聯嗰個成績的睇法啦。而巴黎咧，我相信咧，經過依兩季喺歐聯的洗禮咧，咁係佢即使未是最終的冠軍都好，但我相信八強四強都應該不會難到佢哋。咁咧，其實咧有近排有咁多嘅球會嘅轉會嘅新聞咧，究竟留意邊一個嘅來源先係較為好咧？好似蛙人，你都有一啲心得可以分享一下。其實都分享一下啦，即係咁樣，即係大家即係都有即係留意開球迷都有知道咧，我哋意大利嘅著名體育記者 Fabrizio Romano。咁如果我有咩讀音唔啱啊，更正下我啊，因為我都意大利文唔係好熟啊。咁啊，即係唔係特別精通。咁啊，即係唔精通嘅。咁28歲啊，呢位記者原來佢由19歲咧就已經做到，譬如話 Sky Sports 啊一啲權威媒體嘅記者。咁佢咧亦都佢個社交平台都幾誇張㗎，即係我哋睇到有幾百萬嘅 fans 啊，即係分佈喺 Twitter 即係 IG 直情 IG 有500萬啦，係啦咁樣，咁啊，專門講轉會嘅，咁咧佢有大量人物，無論啲人物就係啲球會經理人啦、發言人啦、中間人咁樣。佢咧個消息咧就係可靠嘅，因為經過不斷個溝通啊，同啲經理人打交道啊，而且佢會咧講求咧就係我消息來源係可靠，不惜會睇多兩至三個來源，同埋去查證，或者甚至去向球會相關嘅人物查證，佢先發布呢個轉會新聞嘅，正如我哋好似工作上面係需要好多時候我哋一啲服務需要報價去即係要報價咧，係需要貨比三家呢樣嘢係好重要，佢好重要嘅，亦都唔會為咗急住出風頭而報呢個轉會嘅新聞嘅。咁咧等於佢一句 Here we go， 其實等於咩啊？提早官宣咁嘅意思㗎啦，咁樣。咁至於咧有關啦即係Fabrizio 喺斯朗轉會。呢件事上，其實斯朗當轉會曼聯嗰、那個即係協議達成嗰日咧，其實咧我哋好多球迷咧，都包括我自己啦，仲係以為斯朗都十拿九穩噶啦，係曼城啊，係佢嘅下一站噶啦。咁我哋咧就不斷啦，咁即係我又不斷啲手機 refresh， 甚至喺部身邊部電腦度有 F5咧無球咧喺 Twitter 啊、Facebook 啊咁無球睇到。個來源係咪真的？我哋都打定輸數，但係一入阿法必常未打 Here we go 咧，咁我就都仲有好有一絲希望。結果呢一絲希望咧，最後係成真嘅。咁亦都等緊佢嗰幾個鐘又簽約啊，球同阿斯朗同球會即係同球會達成即係協議啊。祖雲達斯又同曼聯達成嗰個協議嗰度，咁嗰三個幾鐘頭之後咧，其實即係。不斷咁都靠住阿 Fabrizio 咧嚟得到一啲第一手嘅資訊，所以嗰日個感受好深，亦都覺得呢位記者係佢專門做呢件事業咧，係可以開出一片天出嚟。其實即係可能係專注一項專門嘅事情上，原來都幾緊要嘅。係咯，所以聽完你嘅分享之後咧，我就覺得咧好多球迷啊，其實咧都會因為依緊張啲咁消息咧，都令到佢捱夜啊，唔夠瞓，就好似我哋咁咁我哋嚟緊咧就會有更多多元化嘅足球嘅節目咧，就會同大家分享嘅。歡迎大家繼續留意我哋嘅節目。拜拜，拜拜。記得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啊！